可可大冒險第16集，為食嘅大猩猩之達，佢想返返去自己嘅屋企。上一集呢，我哋講到可可同埋跳跳豬呢，佢哋兩個匿咗喺棉花糖聖殿側邊嘅一間屋仔入邊，偷睇之達呢，佢每一晚嚟究竟係為啲乜嘢原因要食晒所有嘅棉花糖？而可可呢，就喺嗰一間屋仔入邊發現咗棉花糖島嘅秘密。原來棉花糖島呢一個聖殿係由巨人國嗰度跌咗一部棉花糖機落嚟而造成呢一個島嘅。可可覺得呢一件事好重要，佢相信呢，所有人都應該知道呢一件事嘅。當佢睇完呢本書，再將呢本書收入去櫃桶嘅時候呢，因為間屋實在太舊啦，所以發出咗好大嘅聲響。而呢個時候，正在喺聖殿入邊食緊棉花糖嘅之達就聽到呢啲聲音，佢好快咁樣跑咗去呢一間屋仔嗰度，然後好大力咁樣拍到門，就喺度叫啦：邊一個匿埋咗喺入邊？我要整爛呢間屋啊！捉咗你哋出嚟，食咗你哋啊！可可同埋跳跳豬都好驚。喺呢個時候呢，可可就隔住道門講啦：你係咪叫做之達啊？我叫做可可啊！我嚟呢度呢係想知道點解你每日都要嚟呢度食咁多棉花糖啊？其實你係咪真係好鍾意食棉花糖㗎？但係你知唔知你咁樣做到最後會影響呢個島㗎？呢個島呢係用棉花糖做嘅，到最後呢個棉花糖島會因為唔夠棉花糖呢，成個島沉咗㗎。你唔可以再咁樣做㗎啦！喺呢個時候，之達呢就好大力繼續拍道門，然後就話啦：我啊唔理得咁多啊，因為我要返屋企啊！我要返屋企啊！就算呢個島冇咗都唔關我事啊！可可就話啦：你要返屋企同你食咁多棉花糖有咩關係啊？你講出嚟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幫到你啦？呢個時候，之達就話啦：你哋唔知道㗎啦，我嚟自一個地方，嗰個地方叫做香蕉島啊！成個島都有好多香蕉㗎，而我最鍾意就係食香蕉啦。有一日，當我食緊香蕉嘅時候，有一個叫做黑腳趾船長嘅人啊，過嚟搶晒我哋所有香蕉啊！仲有就去捉埋我上船啦，要我幫手喺架船度做嘢啊！佢話有我喺度咁大力呢，好多工作都可以好快完成啊！於是乎，我就被逼同佢一齊生活咗一段好長時間啊！而佢架船就越行越遠，越行越遠，遠到我都唔記得咗嗰個香蕉島喺邊啊！直至到有一次，佢嚟咗呢個棉花糖島嘅時候，我就偷偷走咗出嚟啦。之後我就留咗喺呢度。呢度嗰啲香蕉唔好食㗎，每一條香蕉呢都係三角形㗎。而我嗰個地方嘅香蕉呢，就好似月亮咁樣彎彎地㗎。嗰個地方有全世界最好食嘅香蕉啊！仲有嗰度有我嘅朋友啊！我要返屋企啊！可可聽到之後就話啦：咁你想返屋企，同你食晒呢度所有棉花糖有咩關係啊？大猩猩之達就話啦：我見過嗰個綿綿王子啊，佢用啲棉花糖整下整下，就會整咗一架好大嘅船，好大嘅船啊！我都要好似佢咁樣啊！我要食好多棉花糖，跟住呢，我就可以做好多好多嘅船，好大好大嘅船，就可以載我返屋企啦。可可就話啦：原來你想返屋企，所以先至食咁多棉花糖。之達就話啦：雖然呢度啲棉花糖好好味啊，但係我都係鍾意食香蕉啊，不過唔係呢啲三角形嘅香蕉啊，所以我要快啲返屋企啊！如果唔係，我嘅朋友就會好掛住我㗎喇。可就話啦：不如咁樣啦，我幫你做一架大船出嚟，你咪可以返屋企咯。大猩猩之達就話啦：就算你可以幫我做一隻大船啊，你都唔會知道點樣返去啊！嗰個地方啊，好少人知道點樣去㗎咋。除咗我哋住喺嗰度嘅人，你哋基本上唔會有人識去嗰度㗎。上次黑腳趾船長啊，都係撞彩先至去到我哋個香蕉島㗎咋。可可就話啦：
無論如何點都好啦，我一定會幫你㗎。不如我哋首先做一隻好大好大嘅船，之後我哋再商量點樣去你嗰個香蕉島啦。如果唔係嘅話，就算你食晒呢度所有棉花糖，呢個島沉咗嘅話，你都係唔會返到去㗎嘛。大猩猩之達聽到之後呢，就覺得有啲道理，佢就同可可講啦：要我相信你都得。喺下次呢個又大又圓嘅月光再升上天嘅時候，你一定要嚟呢度揾我啊！到時啊，你要話俾我聽，你有啲咩方法可以幫我做一隻大船，仲有就係用啲咩方法揾到我返屋企嘅路啊！講完之後呢，呢隻好為食嘅大猩猩之達就走咗啦，而可可同埋跳跳豬呢，就鬆咗一口氣。呢個時候，跳跳豬就話啦：我哋要快啲想方法啦！因為距離下次又大又圓嘅月光升上天，其實唔係好耐㗎咋。我哋要諗多啲方法，睇下點樣可以幫到佢啊！如果唔係呢個棉花糖島呢，一定會沉咗落水底㗎啦。可可聽到之後呢，就點一點頭。然之後，當之達走咗之後，佢哋就好小心離開嗰間屋仔，返返去揾綿綿王子啦。佢哋將成件事講俾綿綿王子知道，綿綿王子就話啦：棉花糖呢，冇錯係可以做氣球，亦都可以做船，但係呢，唔可以維持好耐㗎，因為呢，佢住嗰個香蕉島，我相信係一個好遠好遠嘅地方啊。因為喺我哋嘅地圖入邊呢，都冇呢個島㗎，所以一定係要去好遠，坐好耐船。而棉花糖呢，如果喺水入邊或者喺天空入邊用得太耐嘅話呢，佢會融化㗎，所以呢，唔能夠用我嘅棉花糖幫佢做一隻大船啊。講完之後呢，可可有啲失望，而跳跳豬就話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呢，我哋就要用其他嘢做架船啦。於是乎，可可就喺度諗，佢食飯嘅時候諗，行路嘅時候又諗，不斷諗咗好多方法。佢有諗過，不如我哋自己做隻船啦。但係喺呢個棉花糖島上邊呢，並冇一啲好大嘅木材可以做到船。基本上所有嘢呢都係用棉花糖做㗎。可可再諗下諗下，終於係諗到一個方法啦。佢記得當旺財啦、佢啦同埋跳跳豬嚟到呢個棉花糖島嘅時候，佢哋咪坐過一隻船咯。嗰隻船啊，就係由嗰啲寶箱幾個幾個咁樣黐埋，就變咗一隻船啦。可可覺得呢個方法呢，應該都係最可行㗎啦，而且亦都可以喺好短時間之內就做到呢隻船出嚟，將之達送返去佢嘅地方。但係個問題係，去邊度揾咁多寶箱呢？可可一諗就諗起黑腳趾船長嗰隻船後邊拖住嗰啲寶箱啦。佢心入邊諗，只有佢船後邊呢，先有咁多咁大嘅寶箱啊！只要我哋返去嗰度攞啲寶箱就得㗎啦。而且嗰啲寶箱呢，亦都去搶人哋嘅，有一啲呢，亦都係由呢個棉花糖島搶過去嘅。咁樣做嘅話呢，一嚟可以將嗰啲寶物呢還返俾棉花糖島，仲有就係可以好好咁利用嗰啲寶箱啊，可以幫到大猩猩之達啊。於是乎，佢就同跳跳豬仲有綿綿王子一齊商量呢一個辦法啦。佢哋兩個聽到可可嘅提議都嚇咗一跳啊！幾經辛苦呢，先至由呢個黑腳趾船長嘅貓咪咪號逃走出嚟，但係而家又要返去，仲有就係點樣知道黑腳趾船長嘅貓咪咪號喺邊度喎？正當可可喺度煩惱嘅時候，綿綿王子就話啦：正話你哋提到黑腳趾船長呢，佢想去呢個悶悶島係咪啊？如果佢係去悶悶島呢，咁就容易啦。可可就話啦：唔通你去過悶悶島？悶悶島唔通好近嘅咩？綿綿王子就話啦：悶悶島喺邊呢？我就唔知道，遠唔遠呢？我都唔知啊。
不過去嗰度呢就好容易嘅，容易到眨下眼就到㗎啦。可可聽落去呢有啲唔係好明白，佢再問綿綿王子：你意思係你唔知道悶悶島喺邊，又唔知道有幾遠，但係要去呢個地方就好容易？綿綿王子呢，就將佢嗰件好靚嘅棉花糖衫拍一拍，喐一喐，整得好整齊，好正經咁樣講：冇錯啊，要去嗰度好容易㗎，而且好近。我諗呢，你哋只要瞓一覺，聽日食個早餐，你哋聽日就會見到黑腳趾船長㗎啦。講到呢度呢，可可就更加唔明白啦。咁究竟綿綿王子有啲咩方法可以將可可帶到去嗰個悶悶島呢？點解佢唔知道悶悶島喺邊，但係又覺得好方便、好容易就去到呢？我哋下一集再講。